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雞蛋仔玩 Minecraft 嘅時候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呢就係我新嘅開場白啦。咁以後都會用佢嚟拍片噶啦。咁話就係玩 Minecraft，咁但係呢，我係會帶個壞消息俾大家嘅。咁係咩呢？咁就係我會停止拍呢個個人生存，即係 KK Survival 啦。咁點解我要停拍呢個人生存呢？咁因為我即係拍個人生存嗰條片，我都講咗，我係極度唔滿意佢一個即係個世界嘅地形啦。咁因為佢係即係個地帶都係一邊咁嘅。咁係啦，咁分得好開，咁我都唔知點拍落去啦。咁我係會係啦，停拍啦。咁為咗俾大家睇呢，我係會撳入去係啦。咁費事你哋唔信啦，係咪先？咁係啦，咁睇下就係冇晒啦。咁其他有啲係地圖啦，咁嗰啲唔使理啦。咁今日主要都係唔係想講呢樣嘢，主要係想玩神魔嘅。咁我哋去到神魔再見啦。好，而家cut一cut機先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就嚟到神魔嘅影片啦。咁本來我係冇諗住會玩神魔嘅，咁係啦，咁但係淨係講嗰個壞消息會好掃興噶嘛，咁梗係求其都要揾啲嘢打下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不如打火靈魂石啦。雖然係一個普通嘅任務。咁但係冇計啦，又冇乜嘢小弟有渣喎，得個68呢，係嘛？係咯，得個68呢。咁我就用暗隊啦。都係冇臨時轉軚，用呢個呢個叫咩隊呢？死啦，唔知咩隊。咁我用香港人啦。係啦，咁。等等啊，阻大家少少時間。因為我要好仔細咁樣諗下用咩隊，但係用燃燈呢？咁算啦，香港人啦。咁呢個香港人呢？係我一個非常之好嘅朋友嚟嘅。咁大家如果呢條片有幾個 like 呢？3個 like 5個 like 或以上，我就公開佢係邊個啦。咁應該大家都識嘅，係啦，呢個係 tips， 賣個關子先。好，咁而家入去啦。咁我對一對焦先。咁樣佢睇唔到，咁又反光，咁樣啦，好唔好啦？咁樣啦。
咁應該我而家第一至到第五關都冇乜嘢講噶啦，咁除非有啲特別嘅事發生咗啦吓。咁你可能問我點解打得咁慢呢？咁係因為咩呢？啱啱想講咩？係啱啱我想講點解呢？咁就因為我要等，因為我最後個關即係皇關，我唔想即係拖咁耐呢，咁我就直接可能用技咁就 KO 佢啦吓，咁。係啦，繼續啦。咁我啱啱講嘢有少少走音啦，咁我唔知點解近排講嘢有啲走音啦，係啦，咁唔好意思啦。哇！咁神天降咗幾個光寶啦。
原來話咁快已經第4關。咁有時候有啲反光啦，咁我盡量就唔會係啦，咁盡量避免會咁嘅情況。咁係啦，咁我打咁慢都係想儲巨蟹嘅啫。咁我係啦，想一個回合 KO 佢。係啊。咁呢條片都差唔多10幾分鐘啦，係嘛？有冇啊？唔知啊，總之大約啦。咁嗰啲咖啡機。咁我做埋個合成俾大家睇啦。哇，係！一跳10呢啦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咁今日有個壞消息，咁係啊，咁近排應該唔會點出片住噶啦，出埋呢條就咁係啦。睇下有冇時間整啦，因為近排都忙啦，係啦。咁我又就嚟去嗰個咩畢業營啦，咁就應該冇乜時間拍片噶啦。咁要等暑假，又唔係咁遠嘅。總之有時間就拍啦吓。咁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